有。有。 Usually I have friends that are like gay, but it's not. I don't know the couple itself. It's just like one person. I would say maybe 5. 四五個，無論係 lesbian 又好，男仔嗰啲都有嘅，係啦。我就知道今年5月份開始，稅務局開始容許有同性夫妻去做登記，係啊，今年開始，我覺得係非常需要喺香港度認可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都係同等權利嘅事情。都知嘅，其實我覺得即係香港冇立實有呢個，即係冇有一個同性戀婚姻呢一個嘅一個方法啦。但係我覺得始終都係一個灰色地帶咯，即係冇話香港唔會話係即係唔俾你有呢樣嘢去存，即係唔俾你有同性戀嘅存在，又唔會話去到可能反同性戀咁樣咯。所以我覺得係。即係如果真係有心想結婚啊嗰啲嘢，其實可以去下咩台灣啊，近少少去台灣咯，再唔係就去泰國嗰啲結婚嗰啲都 OK 嘅。咁始終香港未有呢啲嘢住。Like out of 10 or 10? I mean, they can do whatever they want. 支持我唔支持，係我基督徒，係我唔支持。唔同意唔反對。係啦，中立。會更加少生育咯，因為而家已經好少啦，再同性戀就更加少，係啊。其他我又唔覺得有啲咩問題。如果有影響啊？我覺得後生呢輩，即係可能我而家即係呢個 gen 嘅人，可能就 OK 嘅。但係可能如果去到可能老少少啊，或者比較傳統少少嘅人，可能有少少抗拒咯。即係我覺得佢係即係最大因素一嚟係宗教啦，宗教即係可能係基督教又好啊，天主教嗰啲又好，佢哋都係比較偏向係異性戀少少噶嘛。即係可能最大問題係宗教啦。跟住之後就可能係啲比較傳統少少嘅人，即係可能係啲老啲，可能60-70歲嗰啲爺爺嫲嫲、叔叔阿姨嗰啲人就比較麻煩少少，係咯。我覺得其實個影響就唔會好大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公民權利之一，因為始終都係香港戀愛自由啦，咁所以我會覺得呢一個係其中一樣。都係一個自由嘅部分。